啊，要搞一樣新嘅嘢，就係 rollerblade，rollerblade 叫做咩啊？輪劇啊，輪劇有3粒輪嘅喎，呢個新款嘅。首先未學行咧，要學點樣踏，要學點樣踏先啊！踏啦！哎呀，要學點踏啊！識點樣踏啊！唔好一下就學行，要學點樣踏，跟住，哎呀，踏咗落去，咧，我學點樣起翻身，邊度踏低就邊度起翻身，係咁高啊！我起翻身就要學點樣踏翻低，哎呀，哎呀，最緊要去適應點樣踏，咁樣踏，咁樣踏，跟住又要點樣適應學翻點樣起翻身，慢慢嚟，唔使咁快嘅，唔使咁緊張，我啲係慢慢嚟嘅，啱學嘅啫，細路哥有搞過啦，不過幾十年啦，停咗。最緊要我學點樣打 brake，哇！